度食緊早餐，咁啊準備落嚟呢度玩。阿 Bella 揀呢條船咧，都係為咗嚟呢個 Coco Cay 啊，就係玩呢個水上樂園同埋私人島。咁啊，佢依家 book 咗咧，就去玩呢個 zip line 啊。3條 zip line，佢一望落去話：咦，好矮啫嘛咁咯。嗱，一陣間啊，睇下有冇爆咪嘅叫聲啊！我叫佢你唔好攬咪啊，都係佢因為好矮嘅喎，因為我哋見到人哋喺前面飛嚟飛去咧，佢話覺得好矮嘅。咁啊，嗱有3條 zip line 嘅，我睇下 Bella 可唔可以好型咁樣飛晒3個而冇退後嘅嘅咩啊？佢求個工作人員俾佢落翻嚟㗎嘛。佢話佢第一次玩㗎，所以落翻嚟我哋係唔會怪你嘅。佢話驚嘔喎，驚到嘔啊，唔係飛到嘔。我咁一睇我就冇咁驚到嘔。你睇下呢度有，佢今朝起身冇幾耐就，哎呀好緊張啊咁啊。點啊到你咯，多茶啦。好啦，我哋偷影我。落咗船，我哋而家落咗船啦，咁啊，我哋部船喺我哋嘅身後邊。另外隔離呢條都係皇家加勒比嘅船。咁我哋而家去邊咧？我哋嚟咗 Coco Cay，我哋一身嘅裝束，咁啱一個白一個黑。咁我哋而家係去呢個阿 Bella，成日就係想嚟呢度。我哋揀呢一條船咧，都係為咗佢停嚟呢度玩嘅。部船係Star of the Sea 啊，怪唔知咁大啦。Star of the Sea 啊，隔離又係競爭嘅喎。係啊，哇！嗰部 Icon of the Sea 真係冇得頂咯，如果咁。咁今日係好熱啦，真係出汗，我而家已經出咗汗。係啊，我哋頭先即刻補一補啲防曬先落嚟，前波片，使唔使去片？當眾搽太陽油，咩偷影你添？哇！你睇下佢，唔怪之每次都有豔遇啦你。依家又當眾搽太陽油咁，仲要幫我搽埋添咁。因為你睇出邊，係啊，好曬啊！超曬。哦，我哋你睇你笑到，哇，好熱啊，曬啊，又熱又曬啊！大家 feel 唔 feel 到啊？都有啲風嘅，熱得嚟都舒服嘅。嗱呢度咧就係我哋嘅好曬啊 Independence of the Sea，呢個隔離嘅咧就係 Star of the Sea。點解你會咁想要停嚟呢個站咧？因為佢呢一個島咧，淨係可以 Royal Caribbean 呢個遊輪先至可以停入嚟嘅，其他 cruise 咧係唔可以停入嚟嘅。呢個係屬於皇家加勒比嘅私人係啦。咁其實原本我哋係想去玩嗰個 Royal Park 咯，係真係佢俾我哋嘅時間實在太短啦。好似我哋而家落到落嚟11點半，佢3點前就要翻去啦。咁我覺得我哋又好難。咁呢度咧係可以排隊。呢條 line 啦，排隊搭車搭嗰啲高爾夫球車嘅。不過佢個太陽曬落嚟都幾興下嘅。係啊，咁呢度有幾個唔同㗎細嘅沙灘仔啦。一陣間我哋去邊個沙灘度？我哋咪話去呢個咩？係咪啊？好似係有個內海呢個，裏邊內海呢個就好多人咯。橋裏邊嗰個，咁嗰個就好多人咯。嗰個沙灘好細嘅啫。係啊，但係佢內咧，佢冇乜浪啊嘛，嗰個水啊。你諗住游啊？你唔落去？即係我諗住你喺呢個度游。你唔落去玩下啲魚仔咩？去釣下啲魚。冇下啲魚仔喺你啲腳度游嚟游去嘅咩？邊個喺度叫啊？邊個喺度叫？邊個喺度叫？有一陣我會追擊阿 Bella 咧，嗰個叫聲。我揸住晒嘢追住佢，俾大家睇下佢有冇叫聲先。我哋帶大家去睇下個 map 先。哇！啲水好藍喎，你睇啲水，哇！好藍啊！好藍哇！好藍，咁樣就睇到嘅對比啦。啊！好靚啊！嗰條船，哇！人哋兩邊㗎，打孖咁樣啊又。得唔得？真係有一日我哋去坐一個 Icon of the Sea 我咧。想坐 Icon，係啊，佢就唔到我哋個時間咯。因為我哋今次嘅旅行嘅時間係冇得前冇得後啊 ，fix 咗一定係呢個時間，所以就只有2條船俾我哋揀。但係得呢條船係嚟呢度嘅，所以我哋就揀咗去啦。Bring a ladder to 心情 support 點啊？依 and 家 upload you safely. Please keep both hands on the ladder at all times and follow all instructions given. 睇到 Your zip line 睇 guide 呢 will 個 climb up 嘢 to 咧 the，跟住 opposite 影落 side 去 of 好 the 似好 ladder. 高咁樣咧，佢 Hold 就 on 即 to 刻 the 有 front 嗌 of 好 the 驚 harness. 嗌好驚 They 啊！ will 嗱，你睇 disconnect 佢 the front of the line and secure it back to your harness. 嚇 To participate in this 呢個係 experience, 邊個嚟嘅？ 48 inches 都 tall, OK 嘅， weigh at least 不過 75顏色好正啊！ at no 喂，你個 more 新 glasses 我驚係跌咗喎。 85 pounds. 佢話可以 Weight 啊，OK。 restrictions may change depending on 嗱， the 依 day's 家 weather conditions. 準備上去嗰條 Who are zip present line 啊 will，have pre-existing neck, 咁啊上去之前咧要聽一 shoulder 聽， and or joint problems and not 睇下佢 participate 一 in 身嘅 activity. 裝備。
You should also use caution when selecting a tour if you have asthma, diabetes, or epilepsy. 拜拜，唔好叫得咁大聲啊，嚇親人啊！佢依家要上呢條梯啊，咁啊上到咁高，咁啊有3條嘅，你睇要有，你睇佢有冇腳震啊？點啊？腳震你有冇後悔啊？咁啊有3條嘅，佢要飛，呢個係第一條啦。咁啊嗱，飛去嗰邊先啦，然後再喺嗰邊嗰個高塔咧，再唔知飛去邊，飛3條。我哋而家喺度等下佢先，睇下影唔影到佢啲叫聲先喺度呢度。鬆近啲睇下有冇驚樣先。嗱，佢等於隔離嗰座嘢咧，都好高下噶。啊，準備衝佢出嚟啦！嗱，嗰條腿就係佢嚟噶啦。見到有條腿踢下踢下，好緊張就係佢嚟噶啦。阿 Bella 條腿有冇好緊張先？踢下踢下，好緊張啊！好似求救咁啊！你睇，準備啦，準備揈佢出去啦！收音下睇下有冇叫聲先。哦，衝走咗咯！咁我追蹤阿 Bella 條 zip line 嚟到呢度，咁呢個就係頭先喺個船望落嚟咧，有一個喺裏邊嘅沙灘，好藍嘅。誒，有啲聲喎，係咪佢咧？係啊，係佢喎。誒，飛過咗啦！哇，咁都俾我捕捉到佢啊，勁啊！哇，我呢個攝影師算係咁啦，但係呢個應該係第2條 zip line 啦。咦，唔係喎，應該第3條，佢應該呢度落啊，睇下先。係啦，依家有條梯俾佢落嚟啊！哇，咁都捕捉到你啊！睇下有冇腳震震先。佢唔知道我喺呢度影緊佢噶，佢以為我淨係影到佢第1條。哇，好似行得好輕鬆咁喎，好快咁喎，勁步如飛咁喎，仲跑添喎，驚我等喎，冇腳震啊 ，OK 喎。我而家過去接翻阿 Bella 先。喂，點啊？驚唔驚啊？好玩啊！出晒汗。係咯，做乜你好似游完水咁？好玩啊喂！好似濕晒咁嘅，熱到咁嘅。有冇腳震啊？去到一個咧，原來第2個係呢個係矮嘅，第2個係最高。第2個我仲要再爬多個 double 上去啊！哇！即係佢有得俾你揀嘅。唔係啊，冇得揀㗎，就係點樣爬？佢就係矮高矮咁樣㗎。咁再爬多個 double 上係另外一條 line 嚟㗎嘛。我爬多個 double 上去咧，哇！我上到嘅時候已經真係腳震啊，好驚啊！但係咧，你跌嘅時候其實就冇咁驚。咁你咪係咁望落下邊啊？係啊，好正啊！好正啊！我見你又好似 OK 咁喎。哦，但係佢而家翻入去換嘢啊，換嘢。咁啊，還嘢啦。然後我哋睇下下一個去邊度？好啦，我哋而家玩完 zip line 咧，就嚟呢個 buffet，呢個 island 上面嘅 buffet，所以呢度啲嘢全部都係免費嘅，即係不過都係啲好基本嘅嘢，有嘢飲啦。又有生果，有啲 tacos， 有 salad， 有 burger， 有雪糕，咁全部都係啲好簡單嘅嘢嘅，有 hot dogs 咁，啲人就坐喺邊呢度食。我哋而家就自己嚟翻杯酒先啦。OK， 一陣去沙灘見。Cheers！ 我哋而家喺一個好靚嘅沙灘嗰度。啱啱玩 zip line， 佢話係唔可以飲咗酒嚟玩嘅，但我就玩完先飲。咁我哋前面咧，我有啲冬菇屋嘅，係咪咧？每一間冬菇屋有個滑梯仔俾你上落去，咁我哋就瞓咗喺呢度啦。嗱，呢度就有個 bar。呢邊靚啲定頭先嗰邊靚啲咧？呢邊好似靚。呢邊多人好多咯，幾好升得多。我哋喺嗰個 bar 度，睇下有冇靚仔先。哇！做乜咁深㗎喂？喂，要游過去你得唔得？我哋依家影下 Bella 出浴，依家喺呢邊影翻出去啦。
嗱，嗰度有靚女影緊相，個環境都幾好。嗱，啲水咧好清下嘅，睇唔睇到底啊？我哋就睇到底咯。咁個鏡頭睇唔睇到底咧？咁我哋諗住睇下有冇靚仔噶嘛。係有靚仔靚女噶都，啊有靚女啦，呢度都有靚女喎。OK，yeah。So，咁呢度咧，我哋飲咩好咧？哇 ，Bella 等住影相咁嘅款啊！我影一影佢先，佢已經擺咗個 pose 等我翻嚟啦。翻上部船啦，翻間房。我哋一人去唔去玩船上面嘅斜滑梯？其實可以考慮我去啦，不如係咪？而家應該少人啦，因為個個咧，因為個個可能都翻房沖涼，應該冇乜人。睇下邊度有咩睇？係有魚仔喎，係真係有魚仔啊！好藍色嘅啲。Perfect day of Coco Cay。拜拜。